我係紅紅。今日要介紹嘅相本係擎天半島，呢套3房單位使用面積748尺，全新裝修盡顯質感。現代簡約風格配備優質嘅用料，空間佈局通透，唔局促3個房間，能滿足家庭居住或靈活收納嘅需求。而景觀狹義感十足。九龍站核心區域加上交通嘅優勢，步行港鐵九龍站、高鐵站、機場快線都近在咫尺。周邊名牌商場、餐飲、生活配套齊全，日常購物休閒便捷。新裝修加上泳池嘅景觀，黃金地段，新鴻基商業 IGC 下年初交付，各大型嘅企業進駐。無論自住投資皆適宜，有興趣就記得快啲聯絡我查詢啦，好盤唔等人，走咗就冇㗎啦。